咧就首先第一件事就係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度啦，好歡迎你哋對親和藝術慈善基金舉辦嘅學童進步獎嘅關注同關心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其實今日係4月22號，咁我哋已經係正式咁樣開始咗接受申請㗎啦。咁我哋接受申請嘅咧就係為期2個多月嘅，就係去到6月24號嘅夜晚11點59分咧，我哋就會截止報名。咁呢個咧就係如果你哋係有心要報名嘅話咧，就要即係捉緊住呢個時段啦。咁咧趁住今日係第一日接受報名咧，我哋就捉緊住呢一個時機咧，就同介紹下嗰份表點填啦，有啲咩注意事項啦。咁咧而家咧，我哋就正式咁樣開始啦。咁咧，首先第一個咧就係你哋會好關心、想知道嘅問題咧，就係到底啊係乜嘢人先有參加嘅資格咧？咁啊好簡單嘅啫，就係如果你係響香港出世啦，有香港嘅身份證或者出世紙啦，而係響香港讀緊幼稚園啦、小學啦、中學啦，同埋 VTC 嘅展亮，或者係 VTC 嘅青年學院專職文憑嘅學生，而又有 SEN 嘅證明嘅話咧，就歡迎大家咧就係可以即係有資格參加呢一個嘅 SEN 學童進步獎啦。咁咧證明咧，我想講清楚先嚇，證明咧每一年咧我哋都有啲人咧會棘住咗喺呢度嘅。咁啊證明咧係啲咩嚟嘅咧？證明咧，你哋係要出示俾我哋嘅，你要上載上嚟，或者係要寄個 copy 過嚟嘅。咁咧就係需要咧由官方去發出嚟嘅一啲嘅證件啦。例如係社福機構發出嚟嗰張有一張卡咧，嗰張卡有佢個樣啦，背面即係影晒嗰張卡嘅正面同背面啦。又或者你讀緊嘅某一啲學校啦。或者有一啲官方嘅評估啦，咁我哋咧呢啲咧通通咧都接受，可以作為一個證明嘅。又或者你去咗某一啲 centre 嗰度去做一啲治療啦嘅學費單啦，又或者係嗰啲學生證啦，嗰啲都可以嘅。咁咧但係咧有陣時候咧會有啲朋友仔咧將啲醫院嗰啲預約嗰張紙咧俾我哋咧，嗰張紙我哋就唔接受，係作為一個證明啦，唔好意思。咁咧你哋就必須要即係俾嗰張卡啦，嗰陣時候有張應該係社署出嗰張一張卡去證明你係SEN 嘅。咁咧俾晒卡嘅正面後面啦，又或者學校嘅證明啦、評估啦嗰啲嘢啦嚇，評估咧都係希望你哋咧俾晒一個 full set 俾我哋。就千祈唔好就淨係影，譬如嗰度明明係有2頁嘅，咁你就俾晒2頁我哋，就唔好淨係影1頁俾我哋啦。咁樣好啦，咁咧講完資格之後咧，我哋咧就一路講落去咧，就係講緊我哋希望你哋用啲乜嘢嘅類別咧去參加呢一個嘅進步獎啦。因為咧我哋都好明白，如果要 SEN 嘅孩子，淨係講響學業進步咧，其實咧就唔係好全面嘅。我哋好希望大家用學業以外嘅進步咧嚟到去提名佢哋去參加嘅。例如有啲乜嘢嘅範圍咧？如果你有聽我哋上一次嗰個簡介會咧，我哋請咗Abraham 阿 Sir、AK Sir 咧嚟幫我哋做分享㗎嘛。咁好明顯啦，AK Sir 即係我叫得佢嚟咧，其實就係想話俾大家聽，除咗學業成績之外，運動啦、自理啦、情緒啦、做治療啦，呢啲全部咧都可以係作為一個嘅提名嘅。咁咧仲可以有咧社會服務啦、交朋結友啦、社交啦、課外活動啦、音樂啦、畫畫啦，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可以提名佢哋參加嘅。因為咧，我哋係需要各位家長啦，或者老師啦、校長啦、社工啦、治療師啦，睇到佢哋喺呢啲唔同範疇裏邊嘅一啲小進步，咁跟住咧就將佢寫咗喺呢一個嘅報名表裏邊，咁跟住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嘅小進步咧嚟到去
評分啦，咁跟住就會安排面試，咁跟住就會仲有埋一個公開投票。咁咧，一般嚟講咧，你入嘅資料咧，我哋喺6月24號截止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先嚟第一輪嘅初選。嗰個初選咧就係喺所有嘅參加者裏邊咧，我哋就會用同一個呢個標準嚟到去評分。咁跟住我哋就會揀到40名嘅參加者入到去面試。咁面試嗰度咧就會同評審去評，即係去傾偈啦。咁評審嗰度咧就會俾到一啲分數俾俾大家。咁嗰度咧就係有50分嘅。咁跟住再剩低10分嘅公開投票咧，就會係響我哋擺響 Facebook、IG 嗰度投票嗰度咧而得到嘅。咁到最後尾咧，我哋總結晒咁多個分數之後咧，就會得到有10位嘅得獎者啦。咁即係話咧，開頭你哋由海選入到去面試咧，其實嗰度已經你哋應該係先通過咗開頭嘅嗰40%嘅分數啦。咁跟住就會再喺面試嗰度咧，就再攞多50%嘅分數。咁剩低10%嘅分數咧，就會係喺公開投票嗰度得出嘅。咁唔知道阿 Natalie 咧而家 OK 未？如果 OK 嘅話咧，你一係就轉去 share screen 去呢一個嘅面試標準嗰度，你講一講得唔得？有啦，定係我一直 hello，Minnie，大家好，我係 係 Natty。咁其實而家都一路 share screen，咁大家應該見到噶啦。咁我都補充一下關於咧，頭先係好係啦，share screen 好，咗。我刪咗我個話。啊，你繼續講，你繼續好，講。咁咧，係我補充一下咧，關於大家可能去申請咗你哋個遞交咗你哋個報名之後，咁頭先 Minnie 有講到咧，就係究竟我哋點樣去揀翻我哋適合嘅參加者入圍我哋做面試嘅咁樣。咁其實我哋最尾會揀40位嘅同學仔啦，咁其實我哋篩選啲資料嘅時候咧，其實好重要就係睇翻大家submit 即係提交咗嘅一啲申請文件。咁因為你嘅申請文件入邊咧，其實就會包括晒頭先我哋所講嘅嘢，譬如係一啲申請表啊、你家長同意書啊、你嘅進步小故事啊、附加文件啊等等咁樣。咁其實透過呢啲申請文件咧，其實我哋就會睇翻同一樣嘅標準嘅。咁即係大家見到，譬如頭先 Minnie 講嗰5個標準啦，其實都係我哋嚟緊下一 round 面試嘅時候，其實都會睇呢一類型嘅標準。咁我哋就睇翻你個小朋友其實會唔會有突破自我啦？咁佢除咗係成績之外，譬如一啲課外活動啊、生活自理啊等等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故事啦。咁另外就係個意義啦。咁其實喺你嘅提交嘅文件入邊咧，其實我哋都會見到，哦，你提及咗佢呢一個嘅進步嘅小故事。咁其實對於自己個小朋友嘅成長，又或者係可能你哋個屋企啊、學校啊，其實有冇啲咩意義咧？咁個感染力又係會唔會去除咗自己之外，都感染到學校嘅唔同嘅同學仔啊，或者係自己屋企人啊等等啦。咁其實喺個文件度咧，我哋都會去好着重翻咧。其實喺家長啦、老師又或者係其他導師，佢本身喺成個小朋友嘅呢個進步小故事入邊嗰個參與同埋佢個初心本身係啲乜嘢。咁所以咧，其實呢幾個嘅面試準則咧，亦都係我哋篩選入圍嘅時候一個好重要嘅準則嚟嘅。咁而我哋點樣去睇到呢啲嘢咧，就係靠你所提交嘅嗰啲文件啦。咁所以變咗大家都留意翻自己申請嘅文件，最好都 cover 翻呢啲咁樣嘅標準，係啦。咁我係咁多啦，唔該 Minnie。好嘅。我哋而家咧就用，哦係啦，我一路順住個 share screen 落去講埋落去啦。呢一度咧，我哋就去翻上面嗰度先，嗰個重要日子啊，係啦係啦係啦，重要日子，同埋我哋講翻評選委員會嗰度先。我哋咧，我哋邀請咗12個唔同嘅人啦，佢哋有啲咧係 SEN 界別嘅，有啲咧唔係嘅。咁咧12個評審裏邊咧，我哋就會分成4組。咁即係話咧，我哋會有4 round 嘅面試，都會由3個唔同嘅評審咧去見裏邊嘅每一個 round 裏邊嘅參加者啦。咁我哋而家假設咧就係我哋會揀到40個，最後尾揀到40個同學仔入選面試。咁每一個面試咧就會 in 10個，即係3個評審就 in 10個小朋友咁樣。咁咧就喺嗰個組別裏邊咧，每一個評審佢哋咧都會揀出佢哋自己嘅心目中嘅能夠入選嘅人選啦。
跟住到最終咧就係咁樣咧就能夠變成咗最後嗰20個可以入到去公開投票嘅。咁咧講開呢個面試嗰日咧，就係7月嘅11號或者12號嘅朝頭早同埋晏晝，我哋咧就係會咁樣分做4 round。咁如果而家睇緊呢個嘅人，咁咧就盡量，如果你哋係有心參加呢一個比賽嘅話咧，就麻煩你哋 mark 住呢兩個日子。咁我哋咧就會係用呢兩個日子咧嚟到去面試嘅。過咗呢2日咧，我哋都安排唔到面試俾你噶啦，唔好意思。咁所以咧嗰日有啲咩重要活動咧，都mark 一 mark 咗俾我哋先嚇。嗰啲活動咧就時間。咁我哋咧就會分上下晝啦。咁我哋會先安排咗一個時間俾你先嘅。咁如果你真係唔得嘅話咧，我哋到時咧就再響嗰啲時間裏邊再調動。我哋就淨係得11號嘅上晝、11號嘅下晝、12號嘅上晝同12號嘅下晝嘅啫。咁所以咧就麻煩大家先 mark 好呢個時間。咁我哋咧響呢個海選之後咧，我哋會用 WhatsApp 同埋會打電話去通知大家入圍嘅。咁所以咧，我哋一陣間提到嗰個聯絡咧就好重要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喺8月頭咧就會有公開投票啦。9月咧就會有結果啦。10月1號咧就會係頒獎禮。咁頒獎禮都好重要嘅喎，你哋係必須要出席呢個頒獎禮嘅。咁咧都係要 mark 好呢一個時間啦。我哋盡量咧，唔係我哋係一般咧都會係喺10月1號嘅下晝2點到4點舉行嘅呢個頒獎禮。好咯喎，咁咧評審邊12位咧，我哋遲啲會喺 Facebook 嗰度介紹俾大家知道嘅。咁我哋今日嘅重點咧，就將佢哋擺翻喺呢一個嘅申請嗰度啦。咁去到呢一度咧，唔知大家有冇問題咧？如果冇問題嘅話咧，我哋而家就跳落去申請文件嗰度。係啦，申請文件咧，除咗有一張報名表之外咧，仲會有一個家長同意書。咁啊，要填嘅文件咧，係得呢2個嘅啫。咁我哋咧先咧去呢一個嘅申請表嗰度睇一睇下。嗱，我哋咧就盡量都建議大家網上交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 click 入去呢個表嗰度咧，就一跳咧已經跳到去呢一個嘅申請表嗰度啦。咁呢個係啦，喺頭先嗰個申請文件嗰度啦，有條 link 啦，你 click 入去咧就已經即刻有噶啦。咁呢個咧就係嗰個申請表啦。咁個申請表咧，咁我哋一路咁碌落去咧，碌落去，碌落去，碌落去，就會有除咗個簡介之外咧，就會開始有得填表嘅。咁個填表咧就係求其打個 email address 落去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俾你哋收翻自己嗰份報名表嘅。呢度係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下一個咧係啦，呢一度咧，主要咧學生個人資料嗰度咧，就真係填學生嘅資料嘅。咁啊，麻煩你哋咧就全部將啲資料咧如實咁樣填晒落去啦。咁咧，我知道咧有啲細路咧就未必有電話號碼嘅，係咪都要填電話號碼？係啦，如果個電話號碼佢哋係冇嘅話咧，咪咁啊填翻大人嗰個啦，唔緊要嘅。呢個主要都係讓我哋真係揾唔到你哋嘅時候咧，我哋都要揾一個人揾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打學生嘅電話啦。咁啊，學生嘅 email 啦，又係一樣啦。學生嘅通訊地址呢啲全部都要填嘅。咁好啦，咁咧跟住假設我哋而家咧就填晒啦，係啦。咁啊，學校啊咩啊，即係如果咧你哋係VTC 嘅話咧，就剔翻 VTC 相關嘅嘢啦。咁咧學生嘅特殊教育程度嗰度咧，如果你哋係唔知嘅就填唔知啦，知嘅就填咧，譬如輕度啊、嚴重啊咁嗰啲啦。咁譬如上面嗰度哪種特殊教育需要咧，就係譬如如果你係有 ADHD 啊、ADD 啊、ASD 啊、聽障啊咩啊，你全部都寫晒落去，我哋就會知道噶啦。咁跟住係啦，可以下一頁。咁填晒啲嘢之後咧，就可以落去下一頁啦。下一頁呢度咧就要填家長嘅資料咯喎。咁家長嘅資料又係一樣啦，你是但填一個得噶啦，填爸爸又得，填媽媽又得。咁跟住咧就家長嘅電話好緊要嚇，一定要俾我哋揾到你嘅。咁啊家長嘅 email 啦，係啦，呢個就係以備我哋所有嘢都揾唔到你嘅時候咧，我哋就要透過 email 揾你啦。好啦，下一頁，可以下一頁啦。
好啦喎，跟住咧推薦人咧係點解咧？我介紹一下先啦。推薦人咧就係、如果推薦你嘅小朋友參加呢一個活動嘅人，如果係爸爸媽媽嘅話，就最簡單啦，就剔翻爸爸媽媽啦。咁但可能咧會有時候係啲校長啊、社工啊、治療師啊、教練啊、老師啊咁樣推薦噶嘛，咁都得嘅。咁嘅話咧，你就剔推薦人為其他人啦。咁咧，但係如果你係以即係如果唔係爸爸媽媽推薦嘅，係啲學校啊、團體啊、學校團體或者係一啲嘅機構去推薦嘅話咧，每個機構只可以推薦兩位參加者，最多兩位參加者。咁好啦，咁如果你係學校，你想推薦嘅學生有好多嘅話咧，咁其實有另外啲做法嘅，就係你可以叫翻佢哋嘅父母自己去即係推薦翻自己嘅小朋友啦。咁其實學校係唔係推薦人，校長係咪推薦人咧？其實對整個比賽咧係唔係太大影響嘅，即係唔會話係因為學校或者係因為校長係因為邊個推薦咧又特別高分啲，冇咁樣嘅。我哋都係睇你啲資料嘅啫。好啦，咁我哋就下一頁噶咯噃。好啦，另外一個咧，亦都係最重要，亦都係最令到我哋棘手嘅，我哋要講必須要講得好清楚俾大家聽嘅咧，就係聯絡人啦。咁聯絡人係啲咩咧？就係譬如你哋交表嗰陣時候留咗嘢啦，我哋通知你入圍啊，通知你得獎啊，我哋所有嘢咧都係用聯絡人去聯絡嘅。咁所以最好嗰個聯絡人咧，就係不論係爸爸媽媽都好啦。如果係學校，即係有啲學校係好就好希望佢哋做晒聯絡人咧，就一次過安排晒啲學生幾多點去參加，咁都冇乜所謂嘅，即係點都得。但係最緊要咧就係嗰個聯絡人咧係會俾我哋聯絡得到嘅。因為以前有好多時候嘅經驗咧，就係可能係啲學校嘅老師嚟到去做聯絡人嘅時候咧，可能佢哋放咗學啦，或者星期六日咧就唔接電話嘅。咁變咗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都唔能夠做到嘢，我哋就會我哋啲工作人員咧就會好痛苦啦，成日都聯絡唔到。咁所以咧，我哋好希望跟住落嚟嘅所有嘅聯絡人咧，最好係能夠俾我哋聯絡得上嘅。係我哋可能會有陣時候係響放工之後啦，先至會聯絡你啦，又或者星期六日啦，我哋都會聯絡你嘅。因為你都知道啦，我哋咧6月24號咧就會截止報名啊嘛，跟住隨即咧6月29號開始咧，我哋得幾日時間咧，我哋就要聯絡大家。咁喺嗰個期間裏邊咧，有可能係會聯絡你啊，你有啲咩文件唔齊喎，要補喎，又或者聯絡你幾多點去 interview 啊，因為 interview 嗰兩日都係星期六日嚟噶嘛，咁有可能咧我哋都好有需要，有陣時候都要好緊急咁揾到你哋嘅。咁啊講咗咁耐，其實嗰句都係希望嗰句就係聯絡人最好能夠俾我哋成日都聯絡得上，千祈就係一定要聽電話啦，有 WhatsApp 啦，會覆嘢啦嗰啲啦。好啦，咁如果咧你個聯絡人咧係爸爸媽媽嘅話，就係剔翻啦。如果唔係爸爸媽媽嘅，係其他人嘅話咧，就寫清楚佢係嗰個人係咩名，同佢咩關係，手提電話幾多號，最緊要嗰個手提電話係一定要俾我哋打得到同聯絡得到就得啦。好啦，下一頁，可以下一頁啦，係下一頁。好啦，重點嚟到呢一度啦，上載文件呢一度咯喎，好嘅。嗱，咁嘅，我哋咧就係有幾樣嘢，就係要大家交嘅。咁如果你哋喺呢度交唔到嘅話咧，唔緊要，唔使咁緊張。你哋咧可以響 WhatsApp 度補翻俾我哋又得，email 嗰度補翻俾我哋都得嘅。好啦，我哋而家一齊嚟睇咧上載文件家長同意書啊。咁家長同意書咧，你點一點嗰個係啦，呢一度藍色嘅呢一條線。點一點呢個家長同意書咧，你就會即刻咧入到去呢個家長同意書嗰度噶啦。咁呢個家長同意書咧就係一定咧最多人搞錯嘅話咧就係第二條嗰度係啦，嗰度咧剔一定要剔。如果你真係入選去到公開投票階段，你參唔參加？因為咧有啲人咧係會有一個考慮咧，就係我唔想公開咗我小朋友嘅資料俾咁多人知，咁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唔係好想，
咁如果你係嗰啲唔係好想嘅參加者咧，我哋係尊重嘅。咁你咧就剔話俾我哋聽，你唔想參加。咁但係如果你唔想參加嘅話咧，咁即係你唔會喺投票嗰度出現咧嘅話咧，咁即係話最後尾個10分咧，你哋就會自動放棄㗎啦。咁如果你係剔入圍嘅話咧，會參加嘅話咧，就要剔上面。本人同意參加公開投票，跟住最緊要咧呢度咧就係要家長簽名，留翻低啲家長嘅資料，都係要填多一次嘅。咁咧就係因為咧就算係學校推薦都好，老師教練推薦都好，一定要有家長同意書，所以一定要有家長同意先至可以參加嘅。咁另外咧就係可能你哋而家會問啦。如果我又想攞最後嗰10分，咁我又唔想我啲小朋友嘅資料太過公開，咁點咧？我哋咧我哋喺度咧就可以提供一個方法俾你哋嘅，就係咧你哋可以另外準備定一份文件，嗰份文件咧就係可能嗰個進步小故事嗰度咧。就係用咗化名去代替咗你個仔嘅名，即係譬如假設你阿仔叫陳大文，咁你咧就唔想呢個名講出晒出嚟之後咧，你就可以將幫佢變做另外一個名，可能係同學 A，又或者係阿 Brian 仔咁，即係是但改一個名俾佢，你可以唔使出去個真名嘅，嗰個故事裏邊個名係可以係假名嚟嘅，又或者係如果你想。出示埋佢嗰啲證書啊、獎狀啊嗰啲咧，如果你唔想俾佢個名俾大家知道咧，你可以喺佢個名嗰度打個格仔，即係呢個係出街嘅時候嗰啲文件，你可以咁樣做定一份俾我哋，等我哋咧上載嘅時候咧去做，即係去協助你做呢件事。咁如果你話唔緊要，我亦都唔驚出樣啊，或者出真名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照出你哋啲嘢，你哋嗰啲文件咧就去到公開投票噶啦。咁好啦，家長同意書呢度咧就應該係咁多嘅啫，就最緊要記得簽名啦、剔啦，就係咁啦。好，跟住我哋可以去翻個表嗰度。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去到上載申請文件 SEN 證明下，就頭先講咗啦，要有官方嘅證明啦，學生證啊，學校嗰啲成績表啊嗰啲嘢啦吓，咁你上載咗，你上載嘅時候咧就係撳呢個 add file 呢一度啦，藍色嗰度啦，咁最好咧你嗰個檔案咧就係我哋咧有個格式俾你哋嘅。我哋咧就係想你嗰個檔案嘅名稱咧，就係譬如你個學生，你個參加者個名叫陳大文啦，咁咧將嗰個檔案嗰個名咧改為陳大文，跟住佢嘅 SEN 證明咁樣嘅，係啦，即係每一份上載嘅文件咧，都最好用翻嗰個參加者嘅名，跟住就譬如好似上面咁樣啦，陳大文。家長同意書係啦，陳大文，跟住咧就變咗佢嘅家長同意書咁，咁我哋咧就會唔會撈亂你哋啲檔案文件啦？因為咧我哋都會收好多好多份嘅，咁到時咧我哋即係為咗方便我哋嘅同事做嘢咧，咁樣就最好啦。咁跟住咧就係上載嘅申請文件係啲乜嘢咧？就係呢一度啦。我哋咧可以俾你哋附加啲嘢嘅，咁附加嘅嘢可以包括係啲咩咧？可以係有推薦信啦，又或者你哋想俾成績嘅就成績表啦，咁有啲咧就會俾啲 cert 啊獎狀啊，咁有啲咧就會俾佢哋嗰啲生活照片啊，有啲就會俾佢哋嗰啲畫作啊，或者你哋認為合適可以俾我哋知道更加多關於參加者嘅嘢啦。咁咧，亦都有啲參加者咧會喺呢度咧做個 PowerPoint 啦。咁啊，有啲就會將好多唔同嘅相變咗做一個 A4 度俾我哋睇啦。咁其實各色其色係冇乜問題嘅。但係總言之咧，你係呢度係有個上限嘅，就係唔可以超過10頁啊。我記得係咪啊？10頁定15頁咧？我都唔記得咗添，睇一睇先。好似撳入去。upload 5個啊？呢個係咪寫住5個 file？
係啦，五個 file 啫，係啦，即係話咧，你最多可以俾5樣嘢俾我哋呢一度，係嘅。好啦，咁跟住咧，都係一樣啦。你呢個 file 嗰度咧就改翻名做陳大文嘅附加文件一、附加文件二、附加文件三咁樣俾我哋就得噶啦。咁咧呢度咧講多一次咯喎，進步小故事裏邊。總之你哋俾晒我哋嘅資料，進步小故事啦、相啦、呢啲獎狀啦，我哋全部咧都會響呢一個嘅你總之你哋俾啲咩我就會放翻啲咩出嚟響嗰個公開投票嗰度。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唔想露樣啊，俾個真實名啊，俾大家知道嘅話咧，你哋就要做定一份另外一個版本俾我哋出街用嘅，就係咁樣啦。咁啊如果呢一度你哋係有疑問或者有困難嘅話咧，歡迎你哋到時真係報咗名嘅時候咧，就 WhatsApp 再問我哋係 OK 嘅。好啦，咁下一頁。好，因為要 upload 啲嘢先去到下一頁，咁我而家隨便 upload 一個 file 過咗下一頁先啦。示範一下俾大家睇點樣 upload 啦嚇，一係隨便得噶啦。咁到時如果你哋去到呢一度咧，真係十分之有困難咧，唔知點樣 upload 咧，到時你哋去到WhatsApp 俾我哋都得嘅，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得嘅。好，OK 啦。好，好啦，跟住咧就去到進步小故事咯喎，就係一個最重點嘅進步小故事啦。咁進步小故事咧，你哋可以寫中文，可以寫英文。唔中意寫字嘅話，可以拍片，拍片唔可以超過3分鐘。唔中意拍片想錄音嘅都可以，又係唔可以超過3分鐘。咁又或者有啲人咧就中意俾圖片啊，俾啲繪畫啊，俾啲作品俾我哋睇嘅，都冇所謂。總之咧，你就上載上嚟俾我哋，讓我哋知道你嘅進步係啲乜嘢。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有你呢度咧會見到有2個格嘅。第一個格咧就係進步小故事，用文字嘅形式提交，咁你就喺嗰度填寫咁樣啦。咁跟住，如果你唔係用文字嘅，你係可能用 PowerPoint 啊、錄音啊、錄影嘅話咧，就喺呢個交 file 咧嗰度交就得噶啦。咁跟住去到呢一度咧，已經係去到最後噶啦。跟住你就剔埋呢一個呢個聲明，咁跟住咧就應該係填晒成份表就交咗噶啦，就完噶咯喎。咁好啦，咁咧呢一個咧係啦，剔埋呢啲點樣知道呢一個進步獎啦。咁跟住最後尾嗰個咧就係你想唔想要翻一份 copy 啦，即係你填完嘅嘢嘅要唔要一份 copy 啦？要就剔啦，唔要就唔要啦。咁你就呢個交得噶啦，跟住就交咁樣。好咯喎，呢一個咧就係線上面填嘅表。咁咧實體表咧我哋都有嘅。咁實體表咧就要麻煩各位去翻阿 Natalie 可唔可以去？係啦，去翻呢一度咧，我哋咧就你要去翻自己 print 張表出嚟，或者係啦，你用電腦填又得，總之用你嘅方法將呢份表填完之後咧寄翻俾我哋。咁好咯喎，咁頭先咪話有好多咩獎狀啊、照片啊，你哋想俾我哋嘅嘢嘅，咁都係一樣。如果你有嘅話咧，你就print 出嚟，咁咧就俾我哋，咁就得噶啦。咁個地址咧，我哋都寫咗喺嗰個喺嗰個表格嘅第4頁嗰度嘅。係啦，我記得係喺第4頁嗰度咧，有一個寫住咗地址、日期嗰啲嘅。係啦，係咪可以再碌落去下邊咧？再碌，再碌未咧？應該係簡介嘅第4頁。
係啦，下啲就嚟到啦，就嚟到啦。呢度係啦，係啦，係啦。嗱，呢一度咧報名方法呢度咧就係有線上同實體啦。咁亦都係一樣，地址寫晒喺呢度噶啦。咁你就照寫埋俾親華藝術慈善基金收。咁咧記住郵寄又好，線上報名都好，都係6月24號我哋會截止。咁我哋如果你郵寄嘅話咧，我哋係會睇郵戳。6月24號，OK，6月24號，咁咧，我哋打後嗰啲，我哋咧就唔收噶啦。咁同埋建議大家要將68990672同埋91414481呢兩個熱線嘅電話，唔該將呢兩個電話先 save 喺你哋嘅電話嗰度，因為我哋咧有陣時候揾你哋咧，你哋冇 save 咗我哋咧，可能你哋唔知我哋係乜水啦，唔會聽我哋嘅電話啦，唔會睇我哋嘅 WhatsApp 啦，咁我好希望你哋 save 咗我哋嘅電話先啊。咁嘅，好啦，咁跟住去到呢一度咧，就唔知大家對於填表嘅嘢有冇問題，有冇嘢唔明，又或者有嘢想問？如果你有嘢想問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可以而家撳出聲，又或者喺個我哋嘅聊天室嗰度講俾我哋聽。咁好啦，響我盡量響我唔記得之前咧，我要提一提先。今年咧有一個新嘅sponsor 啦，好好嘅，就係咧我哋會逢係所有參加 SEN 學童進步獎嘅人，不論你係唔係有冇得獎，我哋都會約埋你哋一齊同我哋去響12月頭。我哋一齊入上水河上鄉滿足樂園嗰度咧，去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嗰度咧，我哋一齊去玩嘅。咁咧日期咧就係會喺12月頭，咁但係未定實嘅。總言之，我哋就會喺搞掂晒呢一個即係參選啲嘢之後啦，我哋就會再通知你哋係邊日啦。我哋總言之就會喺12月就會一齊入去一個好好玩嘅地方嗰度玩。咁應該咧，去到呢一度咧，我想講嘅重點嘅嘢咧，都講晒啦。咁不厭其煩咁講多一次。作為聯絡人嘅大家，家長又好，老師又好，社工都好，希望你哋嘅電話能夠隨時俾我哋揾到啦。如果我哋要緊急咁要你哋補翻啲文件啊，通知你哋入圍啊，可能要調時間啊。或者有啲乜嘢啊，咁需要揾到你哋嘅。咁跟住另外就係嗰啲填文件嘅時候，仲有如果你哋係手寫嘅話咧，手寫即係用紙本真係實體咁寄俾我嘅話咧，希望你哋啲字咧寫清楚少少，啲顏色寫深少少，因為咧我哋要全部 scan 晒啲文件咧擺上去。個後台嗰度咧，我哋係要先俾啲評審睇咗你哋啲資料先見你哋嘅。咁咧，我哋就係會 scan 嘅話咧，有陣時候 scan 完出嚟咧，如果你寫得好淺色咧，都會睇得唔清楚嘅。就好想大家咧，即係寫嘅時候寫得清楚啲、深色啲俾我哋嚇，就咁咪會對大家都好啲嘅。咁再俾多個 tips 大家就係，死啦！我唔識得點樣寫進步小故事啊，唔知道應該點啊？咁個 tips 咧就係你去我哋親和藝術慈善基金 SEN 學童進步獎嘅 Facebook 同埋 IG 嗰度咧就有晒咁多年嘅公開投票嘅示範作品噶啦。係啦，我見到阿 Natalie 而家走翻上去揾翻嗰個 Facebook 同 website 出嚟俾大家，係咪咧？係啦，咁嗰度咧，大家請記得去親和藝術慈善基金嘅 IG 同埋 Facebook 嗰度咧，你哋就會揾得翻歷屆啊咁多年啊有嘅投票嘅，有啲咧係拍片嘅，有啲咧係寫文嘅，有啲咧係 PowerPoint 嘅，有啲咧係圖畫嘅。有啲咧係自己講嘢嘅，即係總之咧嗰度咧就有好多好多例子，你哋就可以睇翻。因為咁多年嘅得獎者，佢哋嘅即係佢哋嘅
小故事咧，我哋都擺晒喺上面噶，你哋可以參考晒，因為之前已經有晒4屆嘅人喺度噶啦。咁咧，IG 都有嘅，Facebook 都有嘅。咁你哋咧就總之走入去睇啦。咁跟住到時咧，你哋亦都可以參考一下，即係嗰啲投票形式係點咯。其實就係我哋就係 count 嗰個嘅心心啦，即係 like 啦，俾手指公啊咁嗰啲啦。留言咧，我哋係唔計嘅，我哋就淨係 count 嗰啲俾心心啊，俾 like 啊。俾咩抱抱啊嗰啲 emoji 嗰啲嘅互動，就會係計翻頭嗰10個喺個公開投票裏邊最多嗰10個啦。即係譬如假設嗰年最多人互動嘅嗰個 post 咧係1000個 like 啊、心心啊咁嗰啲啦，咁嗰個就係10分啦。跟住第二個就係9分啦，跟住就8分啦、7分啦、6分啦，即係如此類推咁樣一路加上去，咁我哋就會得出最後尾嗰10個嘅得獎者啦。好啦，去到呢一度差唔多，請問大家有冇嘢想問？有冇嘢想我講得唔清楚，想知，又或者想了解更多？如果我睇唔到，或者 Natalie 有冇嘢想補充，或者我講得好唔清楚，想補充嘅？冇啊，冇補充。好，其他朋友仔有冇人有嘢想問？冇嘅話咧，我哋就好歡迎咧，大家隨時可以 WhatsApp 我哋嗰2個電話，6字頭同9字頭嘅電話，我哋咧就會覆返你噶啦。咁亦都係一樣，過程裏邊有啲咩唔明，有啲咩唔識填，有啲咩想問清楚，都可以歡迎你哋去揾我哋嘅。好啦，咁如果冇問題想問，咁我哋就差唔多啦。Natalie，你覺得有冇嘢要補充？如果冇，就差唔多啦。冇啊，OK 啦，唔該晒大家，thank you。多謝大家，好啦，拜拜。